係啦，呢個嘅就係講嘅重點就係唔係淨係乳香酸嘅，係一個全譜系嘅一個乳香，咁呢個係佢嘅賣點嚟嘅。好，後邊前面，仲再前多張，係咪啱啊？OK，嗱我哋呢個與別不同嘅全譜系乳香咧，我哋保留咗更多完整嘅成分，包括咗乳香小枝裏邊所有嘅天然成分，乳香酸啦，一啲脂類派烯、檸檬烯啦，倍半萜烯一啲複雜嘅成分。因為咧，其實乳香咧係好多嘅研究就係話俾我哋知，佢裏邊含有超過50種一啲非揮發性嘅物質喺裏邊嘅。所以如果我哋淨係透過一個簡單嘅蒸餾咧，其實好啲重嘅分子咧，我哋係拎唔到出嚟。咁所以我哋係要透過呢個 deep spectrum 嘅技術去拎到呢個叫做全譜系，全部都可以拎到佢出嚟嘅。喺上邊係咪？嗱，咁可能你就會諗，或者你朋友就會問，咁我點知道佢裏邊有啲咩嘅成分啊？點解咁有用啊？我哋喺呢個 GCMS 嗰個測試裏邊咧，我哋見到咧喺一般嘅乳香裏邊咧，其實我哋都已經有見到呢4個嘅分子㗎啦，包括咗有乳香醇啊、西法烯啊等等。嗱，呢啲名咧唔需要刻意去記嘅，但係俾你哋知道咧，呢啲嘅成分佢係一啲較輕嘅成分，本身喺乳香精油咧都有。但係透過 Deep Spectrum 呢個技術咧 Frankincense Square 咧將呢4個嘅成分咧再提高啲，再攞多啲出嚟。咁你會見到啦，佢多咗70%、172%咁樣嘅。咁意思係本身佢嘅作用再加強咗好多。Eugenie係咪有嘢補充？有想講？阿 Sir。其實咧，我頭先都講過點解我要不停喺度插下場咧，就係因為我哋其實有啲 keywords 咧，大家要好留心聽。我可以講完之後再Eric 再summarize 啦，但我又覺得而家我可以預先講咗，你哋聽嘅時候咧就可以再俾多啲心機。我哋係咪第一次真正地好公開地講 Deep Spectrum？ 大家聚埋一齊係咪？所以大家咧要好俾心機聽，因為 Deep Spectrum 係咩？唯一同埋淨係而家得我哋有全世界，同埋我哋係第一個。你一定要好清楚，你可以陣間再繼續問我阿 Sir 啦，翻到去亦都自己再睇功課。其實 Deep Spectrum 嘅 technology 係好重要。我知道好多時候咧，好多字你哋去或者去 sharing 啊，好多字其實真係未必記到，好重要記，成日都係嗰啲唯一、第一，講錯喺度，淨係講呢4個字已經好勁咗先，因為我哋係真係啊嘛，我唔係亂噏噶嘛而家，唯一同埋第一好重要啦。我哋嘅 Deep Spectrum 其實你好重要，你好多都講唔到出嚟咧，越講得多越係好啦。當然，但係你一定要將個 concept 講到出嚟。我哋點能夠可以將而家今次係 Frankincense 啦，喺入邊攞得更加多，攞多啲咩 ？Everything is about we give you more, we get more。呢個 more， 因為出邊有另外啲乳香精油，咁我哋講下 market， 我哋仲有另外啲精油，乳香精油用家啦，有啲可能係我哋 YL， 有啲可能係唔係 YL， 可能有出邊有啲用緊 Frankincense， 佢都唔係好知，但係佢聽到佢係一個 Frankincense， 你呢個就係你嘅 target audience， 就有啲 Frankincense fans。但係佢突然之間諗下 ，OK， 我中意用 Frankincense， 我都有好效果。突然間聽到呢個 Young Living，we actually have more， 我哋用嘅一個世界第一同唯一嘅 technology，we get more out of it。咁你就可以有呢個古仔可以講啦。咁所有呢啲最重要啲 keywords 你要記得。當然啦 ，Eric 講 broad spectrum， 我哋而家咩都唔講，我哋就係講 broad spectrum 全譜係，你會聽到我哋公司係不停講 broad spectrum 同全譜係，因為我哋又係世界第一同唯一。暫時嚟講，我唔知聽日後日，你唔好聽後日，聽咁快。咁咧，即係 Gary 都用咗咁耐時間，隔離唔知啦，我唔理人哋啦。我淨係知道我哋質量好高，我哋嘅 technology 好勁。所以呢啲 keywords 咧，你出對做 sharing 嘅時候，其實係好重要，因為個 market 好多 Frankincense 啊嘛，但係我哋係 literally 最好，我哋嘅 Frankincense 已經係阿哥，我而家仲要再勁啲
咁我哋就要開始去講 frankincense。我哋係有咩？我哋有 frankincense 同 sacred frankincense。呢啲其實係一啲大家要開始去睇到，唔係好多時間講。我最 key 要講啲咩嘢？呢個其實好重要。坐喺度，即係等於我行入去 restaurant，個 chef 出到嚟同你講好多可能大家聽唔到，但係佢淨係話俾你知取材喺邊度，我冇係牛鴨，我咩都好啦，喺邊一度。然之後佢落咗啲咩 exclusively 嗰間餐廳先有嘅 ingredient 或者做法，唉，坐喺張台嗰度，其他啲唔記得，聽唔到都唔緊要，佢就係聽呢啲 keywords 嘅啫。所以大家要好識得用呢啲 keywords， 用咗啲 keywords terms 同我唔會叫 claim terms 咧，其實我哋呢個係顧客心態啊，佢已經咩都唔記得㗎啦，所以嚇11月3號。買咩啊？我講 Omega Essential Oils。11月3號。哎呀，過多2個星期有㗎啦 ，OK？咁所以大家去做 sharing， 我想提一提大家，呢啲 keywords 其實係好重要，係一個 selling 嚟嘅 ，sharing selling 其實都一樣，好唔好？ OK， 我哋翻嚟呢度啦。問題傳譜系嘅意思，即係乜嘢叫做傳譜系？你會解釋嚟㗎嚟㗎？係啦，嗱好嘅 Cobra 好好嘅問題啦。傳譜系係咩意思？我哋一陣都會再講到去點樣傳譜系法嘅。其實啱啱都有講過，乳香佢裏邊有好多好長嘅文字，我哋點樣全部拎佢出嚟咧？嗱，呢一度就係講緊咧一個乳香精油同一個 frankincense square 咧，佢嘅抗氧化嘅指數係高4.6倍嘅。咁當然我哋係講緊乳香精油都非常之好啦，係咪？咁我哋唔係話要比較佢兩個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啲，只不過佢哋各有唔同嘅用途。咁而喺呢個抗氧化嗰個能力上高咧 frankincense square 咧係更加高強嘅，係啦。OK， 好啦，咁啊大家都影完咯喎。未影啊？邊個？我聽俾翻你影。咁啊，當然啦，所以我哋會揀選一啲咧適合大家出去做 present 嘅一啲內容俾翻大家去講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嗱，呢一個係發表喺2017年咧 Phytomedicine 嘅一個研究雜誌咧，就係話俾我哋知傳譜系嘅一個提取物，佢嘅抗炎嘅能力咧係比單一而高劑量嘅乳香酸係更加有效，特別係咩啊？關節炎上高，係啦，佢關節炎嘅效果係更加改善到佢個痛症嗰個問題嘅。係啦，咁啊，佢係講緊全部，佢唔係淨係講緊，重點係唔係淨係單一個乳香酸嘅成分，係全部嘅乳香嘅成分咧先有呢個效果嘅。好啦，所以我哋而家可以思考一下啦，苦心試問啦，我哋係咪只係尋求一個單一高劑量嘅咧？因為你單一高劑量，我哋就會翻返去以往舊嘅方法，就係食藥。佢好快，但係佢會影響其他嘅問題。我哋係而家提供俾你一個植物擁有全部嘅一個協同效應嘅一個方案俾大家嘅。OK， 好啦。接下來呢一張 slide 咧就係一個我哋重點咗俾大家嘅一個全譜系乳香啦 versus 即係對比呢個高劑量單方乳香酸嘅唔同之處啦。嗱。全譜系嘅乳香咧，首先係好綠色萃取啦，我哋嘅萃取嘅過程係用天然環保嘅過程同方法啦，亦都唔含有化學物質啦。喺出邊咧，你都可能會見到有啲乳香酸嘅啲嘅產品嘅，佢哋9成9咧都係用啲嘅化學合成嘅萃取嘅方法去拎出嚟嘅。咁而且咧，如果全譜系嘅乳香佢嘅效用係多活性啦，有一個1+1大於2嘅協同效用咯，因為佢唔係淨係單一嘅乳香酸，佢咁多樣嘢夾埋一齊啊嘛。咁佢可以幫助我哋促進抗發炎啦、抗氧化咁樣嘅多重嘅作用，實現咧整體效能更加大嘅一個效果，而且功效更全面同埋平衡嘅。咁如果淨係高劑量單方嘅乳香酸咧，佢淨係抑制單一嘅一個路徑，係啦，做唔到全部嘅作用，咁就會引發起啱啱講嘅逃避機制啦、上游累積等等嘅其他副作用嘅。OK， 好啦，嗱呢一個圖表咧就係俾大家咧睇一睇
究竟唔同嘅嗱，我哋紅色字先啦，理解下啦。紅色字就係唔同乳香裏邊嘅一啲嘅成分。咁啊，譬如 AKBA 就係乳香酸啦，咁有單萜嗰啲派希啊呢啲成分啦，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另外亦都有係 ginseng 來啦呢一啲嘅成分。其實呢度係講緊咧，佢抑制咗啲乜嘢嘅路線。嗱，呢一個圖複雜係咪？俾翻依個圖大家而家應該好叻睇呢個圖㗎啦，係咪？嗱，啱啱其實有會員有問過，咁 Omega 3已經減少咗嗰個 cost 啦嘛，係咪？會唔會令到嗰個發炎走向其他嘅路徑啊？呢個圖就解釋俾你睇啦。嗱，我哋呢邊有乳香酸，佢 block 咗，佢唔係 block，佢係減少咗我哋嘅炎症嘅問題，佢係呢個 loss 呢個啦。我哋另外亦都有見到有你哋嘅右手邊有 ginseng 來即係 IA 啦，亦都係減少咗我哋嗰個皮膚嗰邊嘅發炎啦，亦都有係beta carotene 呢一個乳香嘅成分嚇，OK， 亦都係減少咗呢個炎症嘅狀況啦。咁所以你會見到係咪一個非常之好嘅全方位嘅包抄住呢個炎症嘅一個方案？佢就唔會令到你有嗰啲嘅走翻轉頭啊呢啲嘅問題啦。咁呢個唔係淨係我講嘅，亦都有好多嘅 study 咧，就係反映話俾我哋知。首先嗱，乳香嘅成分裏邊有呢個 beta carophylline 呢個功效咧，就係可以減少呢個神經炎症啦，亦都減少 beta 澱粉樣蛋白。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個 deep line 啊嘛？deep line 我哋有介紹過 beta 澱粉樣蛋白嘅喎，佢會造成我哋一啲失智症嘅問題，即係老人痴呆呢啲嘅狀況，佢亦都可以減少呢啲嘅情況發生嘅。咁另外啦，乳香入邊另一個成分啦 ginseng 來，我簡稱佢叫做 ginseng 來啦，佢亦都叫做 IA 啦。佢係咧減少抑制一啲嘅發炎嘅產生嘅，特別係對於一啲焦慮情緒上高嘅一啲嘅炎症嘅有關呢啲嘅問題啦，譬如抑鬱症啊、焦慮症啊，亦都有具有呢個效力嘅。係啦，你哋翻屋企就慢慢 scan 呢啲 QR code 去睇下啦。嗱，乳香酸啦，當然係唔能夠唔提及乳香酸啦。乳香酸有佢嘅抗慢性發炎嘅作用，特別其實佢係抑制住 LOX 呢一個嘅路徑嘅，係啦，減少咗 LOX 呢個發炎嘅物質嘅，係啦。慕尼黑大學就有研究話俾我哋知咧，乳香酸咧點樣可以精準咁樣咧係減少 LOX 呢個發炎嘅路徑嘅，咁亦都係好好一個舒緩嘅一個方案。係先 ，OK。影晒未呢個？呢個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啱啱提及過哮喘呢個病啦。嗱，乳香酸咧亦都可以改善氣喘嘅問題，減緩你發炎嘅一個問題嘅。有好多 study 咧話俾我哋知，啲科學真係好強大嘅，係咪？咁當然啦，我哋翻轉頭就係睇，我哋唔係淨係要單一樣嘢啊嘛。所以點解我哋其實逐個睇之後，其實我哋係要包羅萬嘅全部乳香成分都要有喺裏邊。咁你咪樣嘢都做到咯，而唔係好似藥咁樣。我減少咗痛症，然後又引起我一啲氣喘嘅問題啦。咁佢就有呢個嘅方案幫到我哋嘅。OK，我哋重溫一下啦，記得全譜系呢個字，我哋今日重溫咗好多次啦。全譜系嘅乳香啦，比更多嘅乳香酸，全譜系乳香含有更多乳香酸同埋其他乳香嘅成分。咁另外啦，全譜系嘅乳香比單一嘅乳香酸咧，更能夠全面咁樣減緩我哋炎症嘅問題啦。而 Frankincense Square 咧係第一支融合乳香精油同埋乳香樹脂嘅產品。咁我哋既然而家知道呢個 Frankincense Square 呢個同埋 Deep Spectra 呢個技術咁勁，係咪？我哋要點樣運用佢喺我哋嘅產品裏邊咧？咁我哋當然係結合咗我哋嘅海洋同埋